我點樣可以令自己高潮好啲㗎？其實咧，我發覺女仔呃唔到㗎。好多時坊間諗或者長啲要勁啲嘛，其實係粗啲勁啲嘅喎。語無倫次，哇！嚟到性呢個部分啦，咁啊，首先介紹翻我哋嘅專家先啦，性教育會會長黎會長，多謝。今日咧為咗咧迎合阿會長咧，我哋其中一個 topic 講扮高潮啊，所以咧我揾多啲 friend 嚟咧，睇下佢哋有冇啲真真假假嘅高潮。咁後生邊有咁多經驗啊？你啊真係你冇理由唔知而家啲後生好細個開始高潮迭起㗎，高潮點嚟？即係峰迴路轉。首先有陳士文 Franco， Hello， 係有阿小明。仲有係文傑聰阿聰，全部都係演員嚟㗎嚇，係啦，所以識扮嘢啦，係啦，扮高潮都係有好多經驗㗎。喂，高潮方面咧，扮或者點樣有啲咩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高潮就睇每個人個反應咯。有啲人反應都激烈啲，有啲人反應係冇乜反應嘅。咁所以相對佢話感受到高潮或者冇高潮咧，係個別對嗰件事上面嘅反應，同佢當時個腦部嗰種即係神經上嘅反應，同佢本身，比如身體上邊嘅機能上面嘅反應，都會引起一個高潮。即係好多空間呃人㗎喎。梗係啦，你呃人。即係其實佢咁，所以呃人係好多空間咁解咯。有冇人咧走嚟你個會咧問咧，我點樣可以令自己高潮好啲㗎？當然有人會問呢啲問題，不過多數都喺啲電台啊或者係報章啊咁樣。咁你會點答佢咧？點樣？喂，三言兩語點教你個高潮好啲啊？其實男女就好容易分開嘅啫。男性就高潮就多數講話豎起，然後射精就咁簡單嘅啫。係。咁跟住就好快退。咁啊男咧就好得意嘅，男就快嚟快去嘅，女咧就慢嚟就慢去。咁所以一般男係啊係啊。喂，但係我成日都好 concern 一樣嘢，就話譬如呢三個嘉賓都係演員啦。咁其實喂，如果真係喺搞嘢嘅時候，你哋一個演員有 acting， 咁你咪可以就算唔高潮都可以扮高潮去滿足對方啦，會唔會㗎？即係呢個係無論係嗱，你講嘅做戲啊，咁我都係咁啊。我份人不嬲都用4個字嘅，以誠待人。OK， 最呃到人嘅大話就係真心話。OK， 咁所以一定要真咯，即係自己要慢慢揾到個享受點，去慢慢觸發咯。即係其實即係呢個 acting 都係咁嘅啫。咁唔嗰樣嘢唔可以完全 fake 㗎嘛。你真係 fake 嘅話，你呃唔到。有時其實咧，我發覺女仔呃唔到㗎。係。女仔係呃唔到㗎。係㗎。女仔呃唔到㗎。因為嗰個係你兩個人最 intimate 嘅接觸嚟㗎嘛。你真係你掂到我就知你真定假。你 act 唔到㗎，嗰啲嘢即係有啲肌肉點樣喐啊？其實你呃唔到人，你係咪真係 feel 到你好 enjoy 啊咁樣？咁我通常咧我自己唔係真係要做戲，唔係做嘢嘅時候咧，我喺私人嘅生活咧，我所有嘢我都好坦誠相對嘅，我都唔得，我真係好攰啊！就做一條死魚啦。係啊，即係咩？唔怪之你升唔到啦。通常我係做主導嘅，我通常做主導，我好想要嘅話，我就主動去 approach 啦。咁但係如果即係做咗下即係攰啦，對唔住。我真係好攰，不如瞓。做下瞓啊！你個人咁賤，係好冇癮啊！唔係，咁如果演員同演員搞，咁咪大家喺度角力唔知，即係譬如梁朝偉同劉嘉玲搞嘅時候，都唔知你真定假嘅，偉仔咁樣會唔會？下次請我哋上。女仔係易呃到男仔多啲。係，我自己嘅感覺。即係女仔係高潮。即係女仔係可以扮到，你會覺得佢係嘅。扮高潮。係。哦。係，但係其實咧後尾我有時唔係，我有時問好多，即係同啲女性朋友傾偈，我發覺佢哋好多時都話其實真正嘅高潮咧唔多嘅喎，次數。即係好多都係咁樣。小明。係啊。真，但係有陣時你學你話齋，真係慢嚟慢。你10次裏邊有幾多次係有高潮咧？我諗唔過一半啊。嗰個問題就係你兩個人嘅接觸咧，即係譬如你插入嘅行為咧，好多時睇到其實嗰個同個女性嗰個陰道接唔接觸到個接觸面係去到嘅強力去到邊度？咁有時可能你插入嘅時候，個男性都感覺到佢冇乜刺激性㗎，因為如果裏邊女性太過潤滑嘅時候，都係有一種即係點講個摩擦面係感覺好低。咁所以其實摩擦面其實同嗰個感覺係有關。咁男性咧，男性嗰個
所謂神經嗰個位置咧，通常喺個龜頭嗰度。咁所以個龜頭如果能夠摩擦到女性嘅陰道個兩壁嘅話咧，佢個性高潮係容易啲。咁但係女性咧，相對嚟講，因為佢嗰個性器官係大嘅，其實相對男性。即係佢接觸。係啊，接觸面比較大，咁所以佢未必接觸到佢性，即係令到佢有刺激感嗰個地方。所以通常女性嘅嗰個所謂神經嗰個末嘅地方咧，都喺沿住啱啱入去大概1寸位嘅左右嘅。所以其實唔需要太深入嘅，太深入反而係冇感覺嘅。係啊，即係如果咁樣講，即係似乎係我哋成日好多時坊間諗話即係長啲會勁啲嘛，其實係粗啲勁啲嘅。長就其實個 concept 係錯㗎嘛。越長你諗下，如果水管越長，你泵水嘅力度咪要高咯。係。咁你要勃起嘅能力咪要耐好多咯。但係粗又好啲嘅。粗又好啲，但係短得嚟咧，佢大概有1寸至寸半到咧，已經夠使㗎啦，都夠使。哦，因為嗰個好難，其實係你要嗰個女性 feel。好難得咁短啊！係啊，咁講啊，可能有啲觀眾真係咁㗎。係啦。咁但係一般人都係。一般人都係大概係 medium 啊，即係所謂中界嘅咧，咁通常大概係2-3寸啊咁樣。係。咁變咗基本上邊都可以達到個基本要求啊咁樣。所以啲人話啊，短係咪短少梗係精幹啦？其實咁講㗎嘛。男仔有冇個高潮位？即係其實嚟嚟去都係個龜頭嘅啫喎，你咁講。係啊。即係冇其他。其實下半節係冇乜感覺嘅。你要射精嗰一剎那咧，其實係最緊要個摩擦點咧，就係龜頭嗰個附近，嗰個環啊。即係攻擊住嗰個位就得㗎啦。係。重點攻擊。重點。所以點解會有啲人話中意口交啊？其實都係原因就係因為個口交其實最主要個位置都係個龜頭嘅附近。哦。一個滿足嘅一個過程裏邊咧，你做一次你已經好滿足。外國有啲講話，啲人真係 enjoy 打飛機、篤摩羅掟做嘅喎。但係你一個唔滿足嘅過程裏邊，你做好多次你都唔滿足。馬志 TV，馬志。